Hello，大家好，我係 Kathy。今集呢，我會講一個好多人問過我嘅問題，就係如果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又冇好多閒錢去投資，亦都唔係從事有佣金嘅工作，咁到底我哋點樣可以賺錢同埋顯化更加多嘅收入來源呢？今集呢，我會用我自己嘅經驗啦，同埋咁多年嚟呢，我輔導過咁多個學生嘅例子去講嘅。咁如果大家中意聽呢類型嘅題目呢，記得首先喺我呢一條影片嘅下低俾我一個讚好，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咁日後咧，我都會分享更加多相關嘅資訊俾大家嘅。咁我知道有啲朋友可能係第一次睇呢一個頻道啦，所以我都簡單介紹一下自己賺錢嘅經歷啦。咁我自己之前呢，其實都係一個好普通嘅打工仔，咁每一日準時返工放工，每個月準時出一份好固定嘅糧，咁冇任何嘅好特別嘅專業啦，咁亦都係冇投資去賺錢啦。咁至於我係點樣後來實現到財富1年之內增長咗15倍呢一個數字呢？咁我經歷呢，就係因為當時我因為自己嘅有一啲嘅困難啦，咁我就開始真係正式去學一啲身心靈嘅嘢。咁就第一樣嘢咧係去學阿卡西記錄嘅。咁阿卡西記錄咧學完之後，其實我係冇諗住攞嚟賺錢做副業嘅。咁但係因為我好驚讀完之後唔練習咧，我會生疏。咁我就不斷咁樣去揾一啲人去免費幫佢哋去做練習啦。咁去到後來咧，因為免費接嘅 case 咧越嚟越多啊，咁開始想去篩選一啲人啦，令到自己得閒啲啦，咁就開始去收好少嘅價錢。咁當時咧，大家都收緊千幾蚊做一次嘅時候咧，我就收緊250蚊。咁跟住就慢慢去加價啦，越加越高啦。咁但係去到100幾蚊定係唔知900幾蚊嗰個位呢，我就停咗啦。咁因為當時我好驚，如果我再加價去到4位數字呢，會冇人揾我啊。咁而且因為當時我係副業咁樣嘅形式去做嘛，咁其實我每個月淨係副業，我多咗萬幾蚊呢，我已經係覺得好開心㗎啦。因為大家諗下一個打工仔無啦啦每個月多萬幾蚊，係咪已經好滿足呢？咁其實我一路都冇諗住去更進一步咁樣要揾更加多嘅錢嘅。咁但係就直至到呢，我去上咗潛意識嘅課程啦，去學吸引力法則啦。咁我慢慢呢，其實初頭都唔係因為錢而去上呢個堂嘅，咁係為咗自己啦，即係自己一啲情緒嘅問題啦去上啦。咁但係改變咗限制性信念之後呢，咁我就發現原來呢，我哋會連帶呢對金錢嘅睇法呢都唔同咗嘅。咁我改變咗我嘅信念呢，就係首先我改變咗，我覺得加咗價就冇人會再揾我啦。咁其次呢，我就係改變咗有錢就唔會有真心朋友呢兩個最 core 最核心嘅信念。咁之後呢，我嘅行動就改變咗啦，我開始夠膽去加價啦，咁亦都開始夠膽去教啦。因為其實我嘅經驗呢，一早其實已經係足夠去教阿卡西記錄噶啦。咁但係我就一路都唔夠膽去教啦，因為可能驚覺得自己唔夠好啊，唔夠資格啊等等啊呢一啲咁嘅諗法啦。咁最終因為我提高咗服務收費啦，亦都夠膽去教啦，咁就導致到我收入呢大幅度提升啦。咁最終呢係1年之內啦，提升咗多咗15倍嘅收入啦。咁亦都讓到我而家呢可以喺自己中意嘅地方啦，可以做自己喜歡嘅工作去賺錢，最終係達至到財富啦同埋時間自由嘅。咁呢個呢就係我嘅個人嘅經歷啦。咁呢個過程入面呢，我想同大家講嘅呢就係幾個我覺得有好多學生呢都會有嘅一啲限制性信念。咁其實呢，你break through 咗呢個限制性信念呢，其實你已經可以做多咗好多嘢㗎啦。咁首先第一個限制性信念呢，就係好多人呢都會覺得自己識嘅嘢呢係未夠多啦，或者未夠叻去收錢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呢，其實而家呢幫我做嘢嘅好多大部分嘅人啦，大部分嘅同事啦，其實都係我嘅學生嚟嘅。咁例如係剪片嘅人啦，又或者係可能幫我整整網站嘅人啦。咁其實我過往呢都係有揾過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幫我做呢啲嘢嘅。咁但係後來點解我會揾自己嘅學生去做呢？咁唔係因為我貪平啊。咁而最大嘅原因呢，就係因為我揾出面專業嘅人呢，因為佢哋已經好專業啊嘛，佢哋已經係好大間公司啊嘛。咁我就發現佢哋呢，因為太多客嘅關係，其實佢哋唔會好有心喺一個人嘅 project 上面。
面嘅。就算你俾幾多錢都好，就算你俾幾十萬佢都唔會好用心咁樣擺喺你一個人嘅 project 上面嘅。咁所以就係因為好多呢啲咁樣嘅經歷呢，咁最後就讓到我覺得呢，不如我去揾一個可能佢經驗真係冇咁豐富，但係佢係好用心去做啦，好有耐性啦，亦都好認同我嘅人啦。咁啊，去到最後呢，我就發覺咁乜嘢係最好嘅人選呢？咁最好嘅人選當然係我自己嘅學生啦，因為佢係我嘅學生，佢好明白我嘅嘢啦，佢亦都 buy 我嘅嘢啦，佢亦都唔會話啊我已經有好多 job 喺手，咁會分散咗嘅精力啦。咁所以我就揾自己嘅學生去做。咁可能你就會話，咁學生可能佢都即係識呢啲嘢，佢先可以幫你做噶嘛。咁我想同大家講，唔係嘅，因為呢，其實因為之前我冇錢嘅時候呢，呢啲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做噶嘛。即係剪片係我做，整網頁又係我做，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做噶嘛。咁我都唔係呢方面嘅人才嚟噶嘛，但係我都識做，咁所以我就知道呢，其實好多嘢你只係需要你願意去嘗試啦，你肯俾心機，你肯花時間去學呢，你就識㗎啦。咁因為我自己嘅經歷，咁所以我知道呢，每一個人都一定可以做到，咁而我只係需要揾一個呢認真同埋負責任嘅人。咁呢一個經歷呢，其實係想話俾觀眾聽呢，你唔好覺得你識嘅嘢唔多，或者你唔係專業，所以呢就唔會有人請你去做嘢。其實係調翻轉嘅，係啊，因為好多人都好似我咁嘅。其實我哋唔係自己唔識做嗰樣嘢嚇，又或者唔係冇錢去請一啲專業嘅人去做嘢，咁而係因為我哋覺得真係請過一啲人翻嚟都做得唔好啦嚇，都冇一啲唔專業嘅人做得好啦。咁又或者係我想慳翻我嘅時間，即係例如剪片又或者係出 post 咁樣，咁我自己都識㗎，即係好簡單啫嘛，即係用 Canva 同埋而家 AI Gemini 可以幫你 generate 到一啲好靚嘅圖。咁但係我就發覺，原來我同佢 Gemini 一路喺度溝通落指令嘅過程，其實我都係需要時間去學點樣同佢溝通點樣去攞一啲好啲嘅指令咁而呢一個過程呢，我係覺得一啲興趣都冇嘅。咁我覺得我係應該要花最多嘅時間擺喺我自己嘅學習啦、教學上面啦，我應該係要輸出知識嗰個人嚟嘅，而唔係去花時間處理一啲 AI 嘅工作嘅。咁所以我就外判咗俾人做啦。咁所以喺度就想大家知道，其實你只係需要咧去學一個技能啦，你就可以去提升你嘅收入啦。因為而家我請嘅人其實全部都係冇經驗嘅，幾個都係冇經驗嘅。咁好啦，咁可能去到呢度呢，你就可能會去問啦，咁我到底應該要學啲乜嘢啦？一個素人日日放工淨係返屋企瞓覺嘅啫，冇任何嘅技能嘅。咁首先呢，我覺得你要好清楚你自己係第一點呢，就係你中意係對外你中意同人哋溝通定係你係唔中意同人溝通嘅？你寧願係對住一啲機器或者係對住 AI 嘅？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即係例如果你係一個好中意同人哋溝通嘅人呢，可能你嘅學嘅嘢呢就係類似我咁樣，即係你學一個身心靈嘅技能啦，或者係輔導啦，又或者係諮詢啦，即係乜嘢都好總之係用你把口去講嘢去溝通，係去提供服務嘅。咁如果你係一個完全唔中意對人嘅，淨係中意對住啲機器嘅啫，咁你就去鑽研某一個領域，係例如 AI 入面。咁 AI 而家有好多好多個範疇噶嘛，咁你睇得太多呢，可能你會好亂嘅，你唔知道你應該要做邊一樣先。咁我嘅建議係呢，你喺呢一個範疇入面呢，你是但揾一樣你感覺上比較有興趣嘅嘢去做，即係例如可能我呢一刻雖然我未做過，但係我感覺上我好似比較中意去幫人哋整圖喎。咁你咪喺呢一個領域，你首先去幫人哋整圖先啦。咁可能你又會問我，咁我喺邊一度去揾我第一個客咁樣？咁其實第一個客呢係呢度呢，就順帶可以同大家提到第二個限制性信念啦。就係因為我教過咁多個學生呢，我發現呢點解有一啲學生呢，佢建立佢嘅副業呢係好快，咁但係另外有一堆嘅學生呢，其實係好慢，即係甚至係好冇進展啦，做下呢，跟住就停咗喺度啦。
咁佢哋最大嘅分別咧，其實唔係佢哋嘅智商啦，亦都唔係佢哋識嘅技巧有幾多啦，咁而係佢哋嘅心態，係因為心態其實係影響一切嘅。咁通常做得好嘅人咧，佢嘅心態就係我唔心急去賺錢，我係熟咗呢一樣嘢先，我去提供個服務俾人哋先，我真係做到啦，跟住我先至去諗收費啦。咁甚至我當初都係咁㗎，咁我當初都係免費幫人去做阿卡西記錄㗎嘛。咁我做下，我覺得我想開始越嚟越多客，我先至開始收錢㗎嘛。咁我覺得呢個技能呢個諗法咧係好緊要嘅，因為當你一去諗一樣嘢，我係咪真係一定賺到錢，跟住你先至去做呢？其實你係充滿壓力嘅，因為你每做一單你都喺度諗我幾時可以收到錢，我係咪真係賺到錢？咁你個 focus 咧，你個專注點咧，你唔係擺喺我真係為人哋服務嗰度啊。咁所以咧，你做唔長嘅，你好容易會灰心嘅，因為呢個時間可能都要成半年嘅時間俾你去建立個事業啊嘛。咁但係當你揀定咗一個賽道咧，咁你第一個客人咧，其實你最好嘅方法咧，你真係幫你身邊嘅朋友啦，或者你上網招募又得啦。如果你冇朋友嘅話，咁你招募一啲人，你話我而家咧開始去練習緊呢一樣嘢，我想問可唔可以即係我見到你可能都有需要喎，對於呢一樣嘢，你願唔願意俾我去試下去幫你做一個圖啊咁樣，咁我唔收費嘅咁樣，咁通常好多人都會應承你嘅，一定嘅，係因為你唔收錢啊嘛。咁但係可能你要列出一啲條件啦，例如係做完之後，無論佢覺得好定係唔好，佢都要俾翻一個意見你啦。因為初期咧，其實你係好需要人哋去俾 feedback 你先至會進步噶嘛。咁我自己都係咁嘅，即係我之前咧我都係會問我嘅客人啦，即係免費嗰陣時，我就會去問佢你就算覺得準定係唔準咧，都請你俾翻啲 feedback 我，咁等我去進步。咁但係而家我反而唔會啦，因為而家做咗好多次啦嘛，好熟啦嘛，咁就唔會。但係一開始咧係好緊要嘅呢樣嘢。咁所以第二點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唔好話覺得即係唔好成日諗住我要即刻收咗錢先嚇，又或者唔好成日去諗到底我幾時先至賺到錢。反而你唔去諗呢樣嘢咧，呢樣嘢咧其實係會慢慢去到你嘅身邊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可以講咧就係因為點解我好唔建議人咧一開始就我辭咗份工去即刻去創業，因為當你辭咗份工，你冇安全感去創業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成日諗住錢啊。因為你嗰啲 saving 可能唔夠你用好耐嘛，咁你咪成日會好心急我想賺多啲，我想賺多啲。咁但係當你已經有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即係好似我以前咁樣，雖然唔算好高嘅收入，但係因為好穩定，咁我根本我唔急啊，咁我唔急，咁我寫出嚟嗰啲嘢未會比較自然啲啦，又或者人哋覺得好真誠啦，因為覺得即係因為冇乜所謂嘛，即係賺唔賺到都冇乜所謂嘛，本身已經有淨值，咁所以第二個 point 好緊要嘅，即係唔好帶住一個好匱乏嘅心態，我一出嚟我就想即刻賺錢，咁其實你係會賺得更加多嘅。咁而第三點呢，就係我勸大家呢，真係唔好睇咁多喺你中意嗰個領域嗰度呢已經做得好好嘅人啊，因為點解呢？譬如一個完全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好似大家知道我係講潛意識同埋吸引力法則嘅，咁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入面啦，或者我接觸到嘅所有嘢呢，我發覺喂，全世界都好似講緊呢樣嘢喎，全世界都講緊潛意識同埋吸引力法則，咁我有時睇人哋啲嘢呢，我都會覺得喂，佢都講得幾好啊，甚至佢講嗰啲嘢咪即係我講嗰啲嘢咯，咁我仲講嚟做乜呢？咁樣。咁我有時都會有一啲咁樣嘅自我質疑嘅，咁但係當我同我嘅 coach 啦，或者我同一啲其他朋友去傾偈嘅時候呢，因為佢哋唔係我個領域嘅，咁佢哋嘅意見呢其實係好唔同嘅，咁佢會同我講，佢話喂唔係喎，佢話係我識嘅人入面呢係得你一個做嘅啫，我唔覺好多人講緊呢啲嘢喎，咁所以呢個呢就叫做一個專家嘅盲點啊，即係我唔係話我係專家啦，即係但係我嘅意思係呢，我哋每一個人。當我哋好 focus 嗰樣嘢，或者我哋本身係做嗰行嘅時候呢，我哋會覺得周圍嗰啲人呢都係講緊嗰樣嘢嘅，呢個係我哋嘅盲點嚟嘅。但係你嘅受眾呢，未必係覺得係咁樣嘅。咁但係當你覺得周圍都係講緊嗰啲嘢，而你亦都幾欣賞嗰啲人嘅時候呢，咁你就會好容易呢將自己去同佢比較，即係例如話佢多 view 數過我喎，佢好似講嘢勁啲喎，有說服力啲喎。但係好多時候呢，你嘅觀眾呢其實唔係
咁樣睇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咁啦，即係大家見到我個 view 數，其實我唔算好多 view 數，係咪？咁係把人多 view 數過我啦。咁我講嘢亦都未必係最有說服力嗰個人啦。咁但係點解我仍然會有人嚟揾我呢？即係甚至點解我可以做到即係提高咗15倍收入呢一個數字呢？咁個原因就係其實我都唔知，即係坦白講我都唔知。咁但係咧嚟揾我嘅人咧，咁通常都會講幾樣嘢啦。咁例如係第一咧，就係佢哋同我一樣，我好多學生咧都唔係嗰啲本身已經用好多錢啦，或者好叻投資嘅人啦。因為我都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大家聽我頭先致富嘅經歷，我都冇講過自己係用投資去賺錢嘅。咁甚至我而家有錢咗之後咧，咁雖然有被動收入啦，投資上面嘅被動收入啦，咁但係我嘅投資咧都係冇乜好講嘅，因為我係買嗰啲好低息啊、好穩陣啊，買咗唔使睇嗰啲啦，咁所以冇乜好講嘅。咁但係我嘅客戶咧，可能就係佢同我一樣，即係比較簡單啲啦，都係以前係一個打工仔啦，做緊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啦，咁跟住就想即係多啲錢啦，即係個人比較可能實際少少啦，或者簡單少少啦。咁通常呢啲客戶咧會過嚟揾我嘅。咁又或者我會有一啲客戶咧就覺得我好真誠啦，咁覺得我講嘅嘢咧即係好 free flow 地講啦，或者大家見到我都唔介意同大家share 好多關於我自己嘅嘢啊，我自己嘅例子啊咁樣。咁可能睇到呢度咧，你未必會認同啦，又或者你未必會覺得 Kathy 係一個好真誠嘅人啦咁樣。咁但係都冇所謂嘅，因為咧如果你唔認同嗰個人咧，你係唔會買佢啲嘢噶嘛。咁而我哋去 output 一啲嘢俾觀眾睇咧，其實我哋係要揾一個認同我哋同埋喜歡我哋嘅人。而你要知道咧，呢個世界上咧係一定唔會所有人都喜歡你嘅，呢個係一個定律嚟嘅。我記得咧曾經有一個明星好似係楊冪啊，佢好講過，佢就話其實連錢都唔係個個都中意啦。咁你點能夠要求所有人都中意你呢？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咁所以睇少啲同埋即係比較少啲同你做緊同一樣嘢嘅人，即係唔好成日諗住我要去即係參考好多其他人嘅做法啊，我要去睇下人哋點樣做啊。因為我都曾經試過咧參考咗好多，跟住最後我發覺咧，其實你用 A 嘅做法同埋用 B 嘅做法咧，其實得出嚟嘅分別咧，可能唔係好大嘅。即係個感覺有少少似投資咁啊！即係投資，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巴菲特講過一個理論啦。咁佢就話點解即係咁多窮人咧？佢話其實如果個個咧都定時定投咁樣咧，其實個個咧都可以好有錢嘅。咁但係個分別咧就係大家都想玩好多花神啊，或者成日都好心急想好快咁樣去賺好多錢啊。咁所以就導致點解要大上大落咁樣？咁但係其實如果咧我哋每個月定期定額咁樣去投入咧，咁其實大家都係可以致富㗎，大家都可以好有錢㗎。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其實擺喺創業上面都係一樣嘅，即係創業上面都係坊間會話俾你聽好多好多你點樣30日內賺到第一桶金啊，又或者點樣可以喺好短時間內可以有即係第一批嘅粉絲咁樣。咁但係因為我即係讀咗太多呢啲嘢，即係買咗好多呢啲課程啦，讀咗好多呢啲嘢啦。咁但係去到後來咧，我就發覺其實你個人嘅心態咧先係最緊要啊！即係等於好似跑馬拉松，因為創業其實係一個馬拉松嚟嘅。你唔令到自己好攰咧，其實你跑唔到去最後嘅，跑唔到去最遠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嘅分享就係咁啦。咁我希望咧可以俾到一啲啟發，一啲喺打緊工啦，跟住又好想去創業嘅你啦咁樣。咁總結一下我頭先講嗰啲嘛。咁首先第一咧就係我覺得大家咧千祈唔好睇小自己啦，即係唔好睇小自己認識嘅嘢唔夠多啦。因為你嘅老闆咧，佢未必需要一個好叻嘅人，佢只係需要一個咧負責任啦，同埋一個認真幫佢做嘢嘅人啦。咁而第二咧就係唔好睇太多啦，比較太多啦，同你做緊同一樣嘢嘅人啦。如果唔係咧，你就可能會覺得即係好比較啦，就好有壓力啦，好有壓力咧，跟住就唔想做啦。咁而第三咧就係唔需要話好，即係唔好成日去諗住我一定要即刻去賺錢咁樣去做。因為當你諗我一定要即刻賺錢嘅時候咧，咁其實往往咧你係賺唔到錢，你會太大壓力，跟住你好快會 burn out，跟住你就會唔做噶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咁如果你係打緊工啦，咁你想即係因為我呢一條片啦，你想問我更加多嘅嘢咧，我好歡迎你喺下底留言俾我。
嘅。咁如果你想揾我或者我嘅團隊做諮詢呢，下低嗰個留言欄呢都會有個網址噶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